又係我多 girl 啊！今日咧行街嗰陣時見到呢隻盧比啊，盧比 ，hello， 係啦，我哋首先畫咗佢個樣先，佢對面仔啦，佢隻耳仔啦，仲有口畫埋係隻耳仔。之後咧，我哋就要將呢一邊嘅面仔同埋耳仔咧，就要 copy 佢。首先撳咗呢一個，然後 copy and paste 啦，然後水平反轉，喐下個位先，好，調整下格疊。之後呢，我哋就用紅色啦畫佢個鼻，油埋佢，兩隻眼黑色嘅，圓形嘅，加兩個白色點點。個嘴仔又有隻大板牙嘅，好搞笑個樣，人咕嚕咁樣。好啦，跟住呢，我哋就用水粉畫一畫佢，係啦，個鼻仔嗰度深色少少，有。好啦，油完之後呢，又畫埋佢隻手，佢個身，佢隻腳仔係粉紅色嘅，三隻腳趾仔，好可愛啊！跟住中間有個波波咁樣，好啦，跟住呢，我哋就用徒手畫，又係圍住個邊，然後就油晒啡色佢。油完啡色之後呢，就畫埋佢個頭仔，戴翻頂帽仔，笠住佢咁樣，上邊好似個吉吉咁，有個吉仔。好啦，我哋油埋啡色佢，油。好可愛嘅，你哋應該喺條街度見過佢啊，得意啊個樣。好啦，我同佢一樣戴咗個吉吉嘅帽。多謝大家收睇，記得 like、share 同 follow 我哋 channel 啊，仲係記得訂閱我哋啊，拜拜。